馬太福音20章1至16節，因為天國好像家主清早去僱人進他的葡萄園作工，和工人講定1天1錢銀子，就打發他們進葡萄園去。若在巳初出去，看見市上還有閒站的人，就對他們說：你們也進葡萄園去，所當給的我必給你們。他們也進去了。若在午正和申初又出去，也是這樣行。若在酉初出去，看見還有人站在那裏，就問他們說：你們為什麼整天在這裏閒站呢？他們說：因為沒有人僱我們。他說：你們也進葡萄園去。到了晚上，園主對管事的說：叫工人都來，給他們工錢，從後來的起到先來的為止。若在酉初僱的人來了，各人得了1錢銀子，及至那先僱的來了，他們以為必要多得，誰知也各得1錢。他們得了，就埋怨家主說：我們整天勞碌受熱，那後來的只作了1小時，你竟叫他們和我們一樣麼？家主回答其中的一人說：朋友，我不虧負你，你與我講定的不是1錢銀子麼？拿你的走吧，我給那後來的和給你一樣，這是我願意的。我的東西難道不可隨我的意思用麼？因為我作好人，你就紅了眼麼？這樣，那在後的將要在前，在前的將要在後。經文讀畢。今日分享信息嘅有鍾小芳姑娘，佢嘅講題係超越公平之恩。有請鍾姑娘。弟兄姊妹早晨。相信大家咧都知道，多勞多得、同工同酬係一件咧好理所當然嘅事。當你付出咗1日嘅勞力嘅時候，你必然會期望咧得到1日所相應咧有嘅報酬。就好似咧你特登提早半個鐘頭出門口等巴士，你希望去排一個頭位上車嘅時候咧，你坐上去嘅時候，你就可以揀你自己最想坐嘅位置。我哋發現咧，當我哋有幾多嘅付出嘅時候，我哋都會想得到咧相應嘅報酬。喺同樣嘅工作嘅裏邊，我哋係唔會想見到少勞多得呢一種嘅情況嘅出現，因為咧呢一種同工不同酬係一種十分唔公平嘅現象。呢個係人之常情。但係今日我要同大家所睇嘅主耶穌嘅比喻喺裏面，正正就發生咗一件少勞多得嘅事情。似乎發生咗一啲唔係好公平嘅事，讓我哋咧一齊去睇一睇呢個比喻，用今日嘅說話，我哋去睇一睇呢一個嘅比喻到底係講咗一啲咩嘅說話俾我哋聽。呢個比喻佢咁話，佢話天國好似家主一樣，佢喺1日嘅裏面嘅清晨6點鐘、上晝9點鐘、中午嘅12點鐘、晏晝嘅3點鐘，甚至係晏晝嘅5點鐘。出咗去咧，出邊5次，分別都請嚟咗5批嘅工人入到去佢嘅葡萄園裏邊去做嘢。除咗第一批嘅工人，佢係講好咗1天1錢銀子嘅工價之外，其餘所有嘅工人佢都冇講過會俾幾多錢佢哋。到黃昏大概6點鐘嘅時候，一日嘅工作已經做完啦。呢個家主咧就吩咐管事嘅人嚟，你幫我叫晒咧今日請嚟嘅工人，我預備咧要出糧俾佢哋。於是就由最後嚟嘅5點鐘嗰一批開始逐個咁樣咧去發薪水俾佢哋。但係好奇怪，呢個家主咧每個人所發嘅薪水都係1錢銀子。所以咧當去到最後即係頭一批嚟嘅工人，佢哋攞咗呢一個工錢嘅時候，佢哋就真係好氣憤，好唔滿意，去埋怨家主。佢哋埋怨家主，哇！有冇搞錯？
我哋咧辛辛苦苦曬咗成日，勞碌咗成日，你竟然叫我哋同呢個做咗1個鐘頭嘅工人一樣咁樣嘅工酬，你係咪好唔公平啊，家主？或者我哋轉另一個嘅講法，可能你大家咧更加會諗得到，其實個處境係點樣？相信在座咧，大部分嘅人都打緊工啦，嗬，係咪啊？嚇，咁除咗啲好少數讀緊書嘅，仍然讀緊書嘅，或者可能都曾經做過 part time 啦，係或者做過暑期工啦，咁呢啲咧就例外嘅情況。如果有一日你公司嘅老闆話俾你聽，我要請人啦，請個人咧嚟幫下你手做一樣咁樣嘅工作，於是佢喺5月嘅8號去請咗咧一個嘅新人入到嚟公司裏邊，去做嘅嘢同你完全一樣。佢翻工嘅時間、放工嘅時間都同你一樣。咁好啦，有個新同事幫下手啦，咁啊一齊做啦。點不知去到5月嘅16號，老闆又請咗個新人，又嚟咧同你做一模一樣咁嘅工作，咁啊仲好減輕啲啊嘛，係咪啊？到5月24號，呢一個老闆即係你個老闆咧，又請咗一個新人嚟。哇！前後請咗幾多個啊？3個新嘅職員入職，同你做相同嘅工作，應該都差唔多啦啩，係咪啊？都夠啦，夠人用啦嚇！竟然喺28號，5月嘅28號，老闆又請到一個工人嚟到咧，同你一齊去工作。好啦，去到5月嘅31號，即係月尾。月尾大家知咩字啊？出糧，冇錯啦，出糧。老闆咧就嗌咗你嚟。你係最資深噶啦，你過嚟幫我手出糧俾呢一班嘅新同事。但好奇怪，佢要你所出嘅糧咧，每一個新同事所得到嘅糧咧，同你所得到嘅嗰個月薪係一模一樣。喺呢個時候，你會有咩嘅感想啊？嚇，聽到啲聽得唔清楚。大聲啲，個心唔舒服啦。個心唔舒服，哇！你已經好客氣啦。個心唔舒服真係我有啲興啊！我喺度諗緊話，如果係咁，我真係諗哇！我做咗成個月，你叫我同嗰個做咗4日嗰個一樣咁樣嘅工酬，合唔合理咧？真係好唔合理嘅喎，係咪啊？可能你火都會嚟埋。呢一個葡萄園嘅比喻，正正就係講緊一件咁樣嘅事情。主耶穌點解要用一個咁唔合理嘅比喻去到作為一個教材咧？首先咧，我哋要去理解呢個比喻，我哋必先要去處理咗一啲喺呢個比喻裏邊有嘅問題，然之後我哋再去睇下喺呢個比喻裏邊，其實最主要係想同我哋講一啲咩嘅說話。首先一個問題，點解家主要分5次去請工人咧？大家都可能按常理去諗。照計一個老闆會唔會唔知道自己需要幾多工人啊？通常都唔會啊，係咪啊？通常如果你公司請新同事話要2個，咁貼咗通告出去，請夠2個會點啊？通告都搣咗啦，廣告都 cut 咗啦，係咪啊？唔會繼續咁樣1次、2次、3次、4次、5次出去請工人。就好似你喺公司喺學校嘅裏邊，如果你做緊一份好大嘅計劃，或者你做緊一個好大嘅 project。你點樣大概都會知道我要幾多人力，或者我需要咧同學之間點樣去分工，先能夠喺咧指定嗰個嘅時間去完成呢一份嘅計劃，去完成咧呢一份嘅功課。就好似一個家庭主婦一樣，佢一定會知道咧今日要買幾多餸，今晚咧嚟到招呼咧所要嚟到嘅客人一樣。佢唔會買少咗嘅，係咪啊？亦都唔會買多咗。一個老闆。點解佢好似唔知道自己需要幾多工人，分別要喺1日5次嘅裏邊出去請工人呢？讓我哋一齊咧都去睇翻呢一段嘅經文，喺聖經裏邊咧已經幫我哋咧解答咗呢一個嘅問題。大家繼續打開翻聖經馬太福音嘅20章1至到16節。喺呢段嘅經文裏邊，喺第1節，我哋留意第1節，佢話俾我哋聽咧，呢個家主幾時出去話？清早就出去。佢出去做乜嘢啊？係啦，請人。嗱，呢度就寫僱人，即係請人啦。我哋會清楚睇到呢度寫得好明確㗎。原來佢第1次清早出去咧，真係請人。好，
睇埋落去，喺第3節咧，去到9點啦，呢個家主出去又做乜嘢啊？係咪請人啊？吓？唔係喎，係啦，有人領頭啦。佢唔係出去請人㗎，佢9點鐘出去咧，唔係話哎呀，好似唔係幾夠人用喎，不如我出去請人。喺呢度之後嘅經文一路都冇再提過請人嘅字眼，但係咧佢係睇見咧家主佢話咩啊？看見史上還有閒站嘅人嚇，咩叫閒站嘅人啊？哇，好多聲音，原來當好多聲音嘅時候，我聽得唔清楚嚇。講多次，冇嘢做嘅人係啦，冇嘢做嘅人。琴晚咧有人話得閒冇事做嘅，冇嘢做嘅人係冇事做嘅人，冇錯。呢個閒站嘅人咧就係冇嘢做嘅人。因為家主睇見呢一啲閒站冇嘢做嘅人，以致佢就同佢哋講話：你都入嚟呢個葡萄園裏邊去工作啦。就如是者，第12點鐘、3點鐘呢2個時間，第3、第4批嘅工人都係咁樣俾家主咧招咗入去葡萄園裏邊去做工。家主佢話：你哋所當得嘅，我會俾你哋㗎。但係到咧差唔多黃昏5點鐘就嚟收工啦。佢嚟收工只係1個鐘頭嘅時間。家主又出去喺第6節嘅經文，你哋睇唔睇到家主請人啊？係啊，都係睇唔到。佢同樣都話看見還有人站在那裡。於是家主就問啦：哇，點解你哋成日都企喺呢一度啊？佢哋咧嗰班人點答佢啊？係啊，因為冇人請我哋咯，所以我哋企咗成日㗎啦。哇，個心情15、16咁，唉，都唔知點算。於是家主咧又叫佢哋入到去葡萄園裏邊去開工。呢個比喻俾咗個好明確嘅答案我哋。呢個家主佢唔係唔知道自己要幾多人，佢第一次清早6點鐘出去已經請夠佢所需要嘅人，只係因為呢個家主去睇見失業工人嗰份嘅需要，所以佢先至1年咧5次去招咗唔同嘅人入到嚟葡萄園裏邊去做嘢。相信家主所請翻嚟嘅人咧，係超出佢原本所預算嘅為好多好多。其次，我哋要解決一個問題，點解呢個家主淨係得1次提及到工錢嘅問題咧？原來當時1錢銀子正正咧就係1日嗰個嘅工作嘅工價。我相信咧，大家都知道咩叫做工價，即係市面上一般咧都認同接受嘅合理嘅價錢。所以當佢請第2、第3、第4批工人嘅時候，由於佢知道所要做嘅功夫已經係唔足1日，所以家主咧只係提你當得嘅，我會俾你嘅。但係去到最後嘅嗰批嘅工人嘅時候，呢個家主連提都冇提，又冇講幾多錢，又冇講話你當得嘅我會俾你，就咁直接就叫咗咧呢一班仲有1個鐘頭就要咧完成工作嘅呢班嘅工人入到去葡萄園裏邊去工作。你可能都會問：咦，點解後來呢班工人會咁蝕底啊？工價都未講好就去做嘢得唔得㗎？但係當我哋咧喺一個求過於公嘅時代嘅裏邊咧，其實能夠有公開，已經對於我哋每一個嘅小市民嚟講咧好緊要。呢一批嘅工人，我哋可以喺第6至到第7節去睇到，佢哋係企咗幾耐啊？係差唔多成日，真係企咗差唔多成日。哇，大半日仲要多嘅時間，佢哋嘅心情有幾咁迫切？大家想唔想像到啊？每個工人其實背後咧都有一個佢自己嘅負擔。當佢哋喺一個咁迫切嘅心情嘅裏邊，有人話揾佢做嘢喎，入唔入去啊？入，梗係入啦，係咪啊？如果你都有試過求職呢一個嘅過程嘅時候咧，你一定會知道喺你寫求職信嘅時候咧，一定會有一個叫做咩啊？有一個叫做合理薪酬嘅要求啦，或者係你自己所寫嘅理想薪酬嘅要求，係咪啊？今日咧冇人寫 CV 或者寫求職信咧，唔會寫呢一行嘅，多數都寫。點解啊？因為喺呢個市場裏邊咧，唔同嘅工種都有一個嘅工價。但係當你咧好雄心壯志，好，等我去揾翻份咧理想嘅職業先，揾咗1個月、2個月、半年都過咗啦。哇，9個月都嚟緊啦！喺呢個時候，你睇到呢幫紅簿仔
嗰啲嘅零頭一路咁樣減緊嘅時候，哇！你嘅心情迫唔迫切啊？都好迫切啊！滴晒汗，點算咧？哇！真係所餘無幾咯，等咗9個月，一啲回音都冇，你會點啊？喺呢個時候，你會自然咧，將你嗰個要求咧去降低，將咧你一啲嘅條件去下降，去迎合咧呢個市場可以提供到俾你嗰個嘅條件。其實當時呢一班最後嘅工人都係一樣，佢哋根本都冇揀擇嘅餘地啦。佢哋咧有人請佢哋，佢哋個心諗：哇，有公開總好過冇公開，你俾幾多就俾幾多啦，嚇冇1錢銀紙都唔緊要，係啦，起碼咧我都知道今晚可能可以食麵包嘅，係咪啊？到底主耶穌用呢一個比喻，佢係想針對咩嘅問題咧？佢係想針對邊一個而去講呢一個嘅比喻咧？當我哋要睇主耶穌基督嘅比喻嘅時候，我哋一定要先去了解當時一啲歷史文化嘅背景，以致我哋能夠咧更加清楚去解釋主耶穌所針對嘅問題，從而喺呢啲嘅裏面嘅問題嘅裏面，我哋去回應翻今日我哋可能有嘅相應嘅問題。喺聖經裏邊，馬太福音前邊係咩嘅書卷啊？舊約，冇錯，係舊約馬拉基書，係咪啊？嚇，咁即係話喺馬太福音嘅裏面，舊約結束咗未啊？結束咗未啊？結束咗啦。馬太福音係咩約啊？係新約，冇錯。大家知唔知新約係有咩嘅代表啊？耶穌出世係救恩嘅時代開始啦。主耶穌基督嘅救恩咧，已經臨到咧喺普及所有嘅人嘅裏面。當時外邦人開始相信福音，成為咗基督徒嘅時候，成為咗嗰一班猶太人心靈裏邊一個好大嘅掙扎。喺舊約歷史嘅早期，大概係主前嘅2000年，當亞伯拉罕蒙召開始，神就不斷用一啲好特殊嘅方式去同緊呢一班嘅猶太人去講一個信息，係佢哋係神嘅咩啊？選民，佢哋咧有神嗰個特別嘅看顧，佢哋咧將來會有主耶穌為咗佢哋嘅緣故嚟到呢一個嘅世界上。嗰個時候，神似乎咧都唔係好理外邦人嘅死活，而猶太人咧亦都頗為以呢一種咁得天獨厚嘅身份咧去自豪。但係當新約開始嘅時候，救恩去到普世嘅裏邊嘅時候，去到每一個人嘅當中嘅時候，甚至連外邦人佢都有份喺呢個救恩裏邊嘅時候，猶太人原本有嗰種獨特嘅優越感、獨一嗰種神子民嘅身份就受到衝擊。佢哋會認為，哇！過去幾個世紀裏邊，我哋為神理打生打死，冇功都有勞啊，係咪啊？都做咗好多嘢喎。我哋今日得到救恩都好理所當然啊，係咪啊？但係佢哋喺咁洋洋得意嘅裏邊嘅時候，佢哋卻係忘記咗呢一份嘅救恩，其實唔係佢哋賺翻嚟嘅。呢一份嘅救恩係神白白俾過佢哋嘅。神將呢一份嘅救恩唔單止俾過佢哋，喺新約嘅時候更加去普及，去俾到所有嘅人，包括當時嘅外邦人。馬太福音正正咧就係處身喺一個咁樣嘅時代背景。從比喻嘅開頭，我哋睇到用咗因為呢兩個字。因為呢兩個字會唔會成為一個故事嘅開始咧？會唔會啊？大家覺得係唔會㗎？點解啊？因為咧係作為一個解釋，即係話係因為之前一定有一啲嘢發生咗，以致咧主耶穌去講呢一個嘅比喻，去加以去解釋。到底喺20章1至16節之前發生咗咩事咧？就係頭先大家剛才所讀嘅啟應嘅經文。請大家翻開你哋嘅程序表嘅第5頁，係啦，唔好冚埋去。喺你嘅程序表嘅第5頁呢一度咧，命名為葡萄園嘅比喻嘅前奏。其實如果冇呢一段嘅經文咧，根本係冇葡萄園呢一個嘅比喻嘅。呢一段嘅經文正正係點解解釋咗主耶穌點解要講葡萄園呢一個嘅比喻，俾當時嘅一班嘅人去嚟聽。呢一度咧有幾個人物嘅對話。
當時咧嗰個嘅時候，主耶穌正係同門徒喺埋一齊，係仲未咧入去耶路撒冷嘅當中。呢幾個人物嘅對話，大家睇唔睇到？主要有兩批人，係邊兩批啊？第一批主耶穌同邊個對話？係啦，少年人，呢個少年嘅財主嘅對話。第二批咧，門徒，係啦，特別咧係回應咧彼得嗰個嘅對話。當我哋咧嘗試去睇翻呢一段經文嘅時候，我哋睇見當時財主咧走嚟問耶穌，佢問乜嘢啊？點樣可以承受永生啊？係咪啊？我要做咩事情我先可以承受永生？當時主耶穌就答佢：你要承受永生，你遵守主嘅誡命就得啦。於是咧佢就話啦：咩誡命啊？跟住咧耶穌繼續講啦：就係咧10誡裏頭，唔可以殺人，唔可以奸人，唔可以偷盜，唔可以做假見證，當孝敬父母，要愛人如己。主耶穌講完晒呢一切誡命之後，少年就話啦：我都做咗啦，仲爭啲乜嘢啊？於是主耶穌就話啦：如果你願意做一個完全人嘅時候，你可以去變賣你一切嘅家財，分俾窮人，然之後嚟跟隨我。嗰個少年人聽到呢句說話之後，佢就好憂憂愁愁咁樣走咗啦，因為佢嘅產業好多。緊接住嘅，我哋係睇到主耶穌就同門徒講嘢啦。跟住彼得有一個嘅提問，原來主耶穌呢一個嘅比喻係回應緊彼得嘅提問。表面上咧，彼得比少年人所付出嘅更加多，係咪啊？彼得付出咗幾多啊？全部，係咪啊？佢放低晒佢一切所有嘅，去跟隨主。相反，呢個少年人佢因為家財好多，就憂憂愁愁咁樣走咗。但係主耶穌喺呢度，佢係好想指出一個問題，就係彼得同呢個少年人，雖然佢哋所付出嘅係唔一樣，但係佢哋嘅心態係完全一樣嘅。少年財主其實佢嘅真正嘅問題係話，佢自己覺得自己已經做足主所吩咐嘅誡命，係一個完全人，理應可以攞到呢個永生嘅啦。其實佢嚟問主，只不過係等主話俾佢聽，係啊，你有永生嘅啦，咁嘅啫。所以當呢個少年人聽到主對佢發出嗰個嘅答案嘅時候，叫佢去將一切嘅嘢都去分給窮人，去跟隨佢嘅時候，佢就憂憂愁愁咁樣走咗。因為佢嘅家財，佢嘅優勢就係佢嘅家財，佢嘅家財係十分嘅豐厚，所以佢唔捨得。跟住主耶穌就對住門徒咁講啦：駱駝要穿過針嘅眼，大家知針眼係乜嘢嗬？知道針眼係咩啊？即係針嗰個窿，係啦。比起咧財主進天國還要容易。你諗下，駱駝有冇可能穿過到針嘅眼啊？冇可能啊！即係咧，其實呢度主耶穌用一個比較誇張嘅方法去講緊財主真係好難入到天國。財主真係好難去入到天國。但係當時呢班嘅門徒似乎唔係好明白主耶穌講緊乜嘢。佢哋咧好得意，佢哋咧覺得好驚奇，點解主耶穌會咁講咧？因為冇理由啊，駱駝冇理由可以穿過針眼嘅，係咪？跟住隨即咧，佢哋就問啦，佢哋就問主耶穌：咦，咁乜嘢人先可以得救啊？主耶穌就話啦：喺人嘅裏邊係唔能夠，但喺神嘅裏邊係凡事都能。主耶穌正正回應咗門徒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就係話喺人係冇能夠，喺人嘅裏面係冇辦法唔能夠去得救，但喺神嘅裏邊所有嘅人都係可以去得救。但係彼得似乎仍然都唔係好明白，於是佢再問耶穌一個問題：睇下我哋已經抌低晒所有嘅嘢嚟到跟隨你啦，咁將來我哋會得到啲乜嘢啊？哇！原來葡萄園嘅比喻咧，就係針對門徒嘅呢一種嘅心態。佢哋同樣以為自己已經為主放低咗好多，已經為主付出咗好多，以致咧佢哋問主，佢哋將會得到乜嘢嘅相應嘅報酬。主耶穌針對嘅就係門徒計較為天國所付出嘅，係咪得到相應嘅報酬？佢哋同樣都係自視高人一等嘅人，好似第一批嘅嗰批嘅工人一樣。
佢哋以為自己應該要比任何人所得嘅都多，所以咧佢哋咁樣發出呢一個嘅問題。同樣喺馬太福音當時呢個馬太福音嘅讀者，正正都係喺一個咁樣嘅問題嘅裏邊。大家知唔知道馬太福音嘅讀者係啲咩人啊？最多係咩人啊？馬太福音嘅讀者最多係猶太人，就係嗰班咧祭司、文士、法利賽人，跟隨咗神好耐嘅一班，享有獨特優勢、優越地位嘅嗰班神嘅子民。呢一班嘅人同樣都係面對緊呢一個嘅掙扎同埋挑戰，就係話佢哋為神付出咗咁多，將會得到啲乜嘢咧？佢哋覺得佢哋得到救恩係理所當然嘅事，以致當今日呢個救恩已經臨到外邦人嘅裏面嘅時候，佢哋覺得唔公平，佢哋覺得唔合理，佢哋認為咧自己先至係可以得到呢一份救恩嘅唯一嘅嗰班嘅人，佢哋心裏邊都好計較，覺得自己係優越啲嘅。猶太人咧，佢哋忘記咗佢哋一切嘅成就同埋佢哋擁有嘅一切，其實都係出於神嗰一份嘅恩典，而唔係咧靠自己嘅努力可以得到翻嚟嘅。因為聖經裏邊好清楚咁去講明咗一件事俾我哋知道，冇人能夠靠自己嗰份嘅努力去得到咧神嗰個嘅恩典嘅。主耶穌呢個比喻，正正係借當時葡萄園嗰個嘅文化處境，去挑戰嗰12個門徒，甚至咧挑戰咧為主付出咗好多嘅猶太信徒，或者係一啲已經信咗主好多年嘅人，唔好計較將會得到乜嘢，唔好計較將會得到乜嘢，因為能夠被揀選成為天國嘅子民，已經係一種嘅福氣。能夠早早去入到神嘅家裏邊，已經係一個好大嘅恩惠，好大嘅福分。我哋唔需要去再去計較我哋將會得到啲乜嘢，因為我哋已經有最大嘅福分喺我哋嘅面前。點解要眼紅嗰啲後來者？點解要眼紅嗰啲後嚟仍然蒙福、仍然有機會去享有呢個恩典嘅人呢？原來喺恩典嘅底下，無論係早嚟抑或遲嚟，佢哋同樣都係可以喺主耶穌基督裏邊去蒙恩嘅，係唔會分你同埋我，你都唔會計較佢哋付出咗嘅係幾多。跟住我哋都會睇到，唔單止門徒計較，原來門徒嘅家長都好計較。你睇翻聖經喺16節之後嘅20節，佢裏邊咧講到一個媽媽，呢個媽媽咧就係其中2個門徒嘅媽媽。佢嚟到求主耶穌一件事，知唔知道求主耶穌咩事啊？大家知唔知佢求主耶穌咩事啊？今朝早堂好多人都答到，所以我都好期待聽到你哋嘅答案。好，佢哋求主耶穌一件事，就係咧佢嗰2個仔，將來咧喺神你嘅天國嘅裏邊咧，一個咧就坐主耶穌左邊，一個咧就坐主耶穌嘅右邊。但係主耶穌話：你唔話俾呢個媽媽聽，佢唔知道自己問緊一個咩嘅問題。點解主耶穌會咁樣回應呢一個嘅媽媽咧？佢話俾呢個媽媽聽，佢嘅座位並唔係黃金碧玉，佢嘅座位係用木頭同埋釘所造成嘅。所以當主耶穌去講呢一個比喻嘅時候，佢係針對住嗰班計較嘅門徒，針對住所有跟隨佢而有計較嘅信徒。點解家主要首先發工錢俾嗰班最後嚟嘅人呢？係咪家主有心要激發起第一批人嗰個嘅嫉妒，激發起第一批人嘅眼紅呢？喺我個人嘅認為，雖然經文冇記載，但我個人嘅認為絕對唔係。點解啊？因為我哋嘅家主唔係咁，我哋嘅天國都唔係咁。我認為家主之所以會分俾最後嚟嘅嗰批先，係因為要讓一齊由第一批去到第4批嘅人都去睇得見呢個家主嗰份嘅恩惠，嗰份嘅恩典，而
而唔係咧要第一批人去眼紅最後嘅呢一批人。因為我哋所眼紅嘅人通常會係咩嘅人啊？大家知唔知啊？你會唔會去眼紅一個咧你失咗業好耐嘅朋友？佢突然之間有一日同你講：哇！我終於揾到工啦，我終於有工開啦！老闆咧仲好好添啊！佢知道咧我需要錢，預支咗1個月嘅薪金俾我，解決我而家咧嗰個嘅需要。你會唔會去眼紅你呢一個失業嘅朋友？有老闆咧預支1個月人工俾佢嘅人啊？唔表示即係唔會，係啦，有人領頭唔會，冇錯。通常我哋都唔會嘅。我哋通常眼紅嘅人咧，都係喺我哋身邊嘅人，同我哋差唔多高、差唔多大，做差唔多嘅嘢，或者差唔多咁嘅位置嘅人。呢個咧係我哋會眼紅嘅人。原來嫉妒咧係會讓人咧只係睇到別人有嘅嘢。嫉妒咧係會讓人咧睇唔到自己其實已經有好多嘅嘢。眼紅係因為有比較先至會有嘅計較。恩典係讓人睇到自己嗰份嘅不配。當你定焦係恩典嘅時候，你係唔會計較咧，你將會得到啲乜嘢嘢嘅。就好似個乞衣，當佢從皇帝嘅手裏邊去接過嗰份禮物嘅時候，佢會唔會問係咩嚟㗎？係唔會。點解啊？哇！皇帝送禮物俾我，我諗我都唔知開心幾耐，係咪啊？我配唔配去攞皇帝呢份禮物啊？我又污糟又邋遢，仲可能喧賓爛臭。但係皇帝走埋嚟話送份禮物俾我，呢一份係白白得嚟嘅禮物，係我唔配得嘅。第一批工人，佢睇唔見自己最早入到葡萄園已經擁有咗嗰份蒙恩嗰份嘅恩惠，佢睇唔見自己嘅心一早已經可以安定落嚟嘅。你諗下，你6點鐘已經好安定咁喺度打工，知道今晚一定有飯開，同一個等到5點鐘，哇，仲未有工開，點算呢？嗰個嘅分別，佢睇唔見咧嗰班咁遲入嚟葡萄園工作嘅人，佢哋心裏頭嗰個惶恐咗一日嗰個嘅情況。如果我哋真係要用公平嚟到去稱呢一個比喻嘅話，真正被虧待嘅只係一個人。大家知唔知係邊個？係啊，係家主啊！呢個家主自願虧待自己，好奇妙啊！佢唔係被虧待，佢自願虧待自己，因為佢所要俾出嚟嘅，比原先佢所預計嘅更多更多。雖然成個比喻冇講佢請咗幾多人，但係我哋可以好肯定，佢原先根本唔需要發咁多工資出去，係咪啊？我哋睇見呢一個唔係講緊第一批工人面對緊不公平嘅待遇嘅一個嘅比喻，呢度講緊嘅係家主嗰份嘅慷慨，佢冇虧負到第一批嘅工人，因為工價一早已經講好咗，佢冇俾少到佢哋。家主只係恩待後來嘅人，佢哋嘅需要，因為後來嘅人佢哋同樣都需要呢一錢銀紙去過去嗰晚嘅生活。家主只係恩待後來嘅人嘅需要。呢個比喻嘅開始話俾我哋聽，乜嘢好像家主啊？天國好像家主。天國唔係一個屬地嘅工場，我哋唔可以咧，好似第一批工人咁，用呢個屬世界嘅眼光，呢個屬地嘅眼光，呢個價值觀去到衡量呢一個所付出嗰份嘅回報，因為呢一個唔係工場，呢個係天國嘅恩典。佢哋呢一班嘅第一批嘅工人，錯誤咁樣將恩典當為佢哋當得嘅工價。佢哋用僱工嘅心去糟蹋咗神嘅恩，糟蹋咗天國嘅恩。佢哋計較付出同收入係咪成正比？即係話是家主已經講明咗工價，但係佢哋卻係因為嗰個比較嘅心，計較嗰個嘅多少，眼紅其他嘅人都去蒙恩，輕忽咗咧家主嗰份嘅恩典。今日喺教會嘅裏面，我相信咧，大家咧，大部分嘅弟兄姊妹咧，都好願意為主作工啊，係咪啊？都唔會咧好計較咧付出幾多幾少，甚至咧喺傳福音嘅路上，大家都好願意咧為主去到竭力咁去擺上自己。但係我哋可以藉住今日葡萄園呢個比喻，我哋去反思，我哋去反思一樣嘢，
我哋會唔會都有計較回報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唔會有計較回報嘅時候咧？又係我團契我上個禮拜未做咗咯，今個禮拜又係我可唔可以點樣啊？我哋會唔會都有呢啲嘅計較嘅時候咧？當我哋喺我哋自己同組嘅嗰個嘅侍奉群體，或者同樣嗰個嘅團契嘅裏面嘅時候，我哋又有冇因為年資比別人更高嘅時候，我哋有一種優越感？我哋會去計較遲嚟嘅人咧？我哋會去諗，咦？你遲嚟喎，我早啲嚟喎，我哋會唔會去諗一啲嘅事情，或者係計較一啲嘅代價，以致我哋同樣都落喺呢個第一批工人所跌落去嘅嗰個嘅試探嘅裏邊咧？我哋又會唔會去計較得同埋失咧？當我哋得到嘅係少嘅時候，我哋又會唔會好容易去同別人去比較，以致我哋去眼紅呢？如果信徒冇計較嘅心，願意為主去擺上更多嘅時候，相信今日能夠有機會認識主耶穌嘅人會係更多。因為救恩冇喺我哋呢一班嘅信徒群體裏邊去終止，因為救恩冇喺我哋呢一班信徒群體裏邊去終止。因為我哋唔計較嘅時候，我哋願意更多去傳廣天國嘅福音。因為我哋唔計較嘅時候，我哋願意帶更多我哋嘅鄰舍親友嚟到主嘅面前去見證咧主嗰份嘅大能，教會更加能夠去達至一份嘅彼此相愛。因為我哋唔計較，團契冇分你我哋一同嘅喺神嘅家裏邊去一同嘅作工。我哋都因為唔計較，我哋唔會咁容易話，因為遇到少少嘅挫折，我哋去放棄，我哋去離開。即係話是保羅呢一個咧咁出名嘅主嘅跟隨者，佢有咁高嘅成就，佢對自己嘅評價喺哥林多前書嘅15章10節裏邊，佢話：然而我今日成為咗咩嘅人，係蒙神嘅恩先至能夠成。而且神所賜俾佢嘅恩唔係徒然嘅，因為佢俾眾使徒格外嘅勞苦。但係好重要，最後嗰兩句，佢話：這原不是我，乃是神嘅恩典與我同在。當保羅都咁講嘅時候，我哋仲有咩可以講呢？教會同樣都係一個屬天嘅工場，我哋喺神嘅家嘅裏面，有人先入嚟，有人遲入嚟，有人得嘅恩賜多，付出嘅亦都多。但係如果有計較嘅心喺裏邊嘅時候，我哋就會好似比喻裏邊嘅第一批工人一樣。恩典就係一個讓人喺計較嘅裏面轉翻過嚟，去到跟隨主耶穌基督。天國嘅恩典係教我哋唔好計較，如果唔係，嗰個在後嘅將要在前，在前嘅將要在後。因為有古卷話，被召嘅人多，選上嘅人少。讓我哋一齊起嚟去回應主所向我哋發出嘅呢一個嘅聲音。我哋一同嘅唔再去計較我哋所付出嘅多少。我哋一齊嘅禱告，慈悲嘅天父，我哋去感謝讚美你，因為你嘅唔計較，我哋今日能夠成為蒙恩嘅子民。因為你嘅唔計較，你甘願咧係犧牲你獨生嘅愛子，讓我哋呢一班原本嘅罪人可以白白嘅因着主嘅恩，我哋能夠嚟到你嘅台前去領受神你嗰個嘅福氣，領受神你嗰份嘅恩惠。天父，求你同樣嘅幫助我哋，讓我哋咧同樣咧都成為呢一個傳遞恩典嘅人，讓我哋同樣咧都去做一個唔計較嘅信徒。我哋唔計較，我哋係為主你曾經付出過幾多，為主咧你曾經擺上過幾多嘅時間。我哋知道呢一切都因着主你嘅恩典，唔係我哋要去計較嘅事。又讓我哋能夠咧去更加善待後嚟者，更加咧去幫助佢哋喺神你嘅家裏邊去一同嘅去成長，一同嘅互相嘅去建立。
讓我哋能夠喺當中去彼此同享神你俾過我哋嘅福氣同埋福分，因為咧呢個唔係我哋所配得，係神你白白嘅厚賜俾我哋。天父，我哋感謝讚美你，求你親自去幫助我哋，幫助我哋去喺你嘅功課裏邊去學習、去行動、去回應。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而求，阿門。